唔係，即係呢個咧，我一直都係覺得即係比較香港嘅事情咧，出咗咁長時間，即係咁十幾年喺度抗爭緊，但係咧西方知道嘅人好少，大家提起香港，而家你問下，你走去隨便執個美國人問下佢香港咩樣啊？大家印象中仲係70年代 James Bond 嗰啲，或李小龍啲片度嗰啲香港，即係香港真正出咗咩事情？香港係一個點樣嘅地方咧？理解嘅人係好少嘅。咁另外咧，中國大陸啊，中國大陸呢啲年咧喺美國真係用咗大量嘅資金啊！你知馬雲影業啦，最主要啦，就喺度改造改變美國微人。世界對中國嘅形象，所以你而家問下啲人，中國咧，即係話啊，好發達國家，好多錢啊，咁樣。對於中國好多真係真正嘅情況，尤其係中國嗰種點樣去點樣去用西方嘅模式入侵西方度用，即係起碼係推動佢自己啲啦。西方人真係一般民眾都係好唔了解嘅，咁我都希望即係。西方呢度美國係民主國家啦，係咪先啦？人民嘅支持係要靠說服噶啦，咁我哋都係好重要一個任務，就係說服呢邊啲人民咯。我一世人就即係點講咧？從好年青開始就覺得即係講話係最重好重要嘅，只推從講話去說服人哋咧，係一個即係好最重要嘅改變世界嘅手段，唔係槍炮，唔係武力，而係說服。咁特尤其係美國咧，有言論自由，有第一修正案保證咧。咁我哋睇下就即係要點樣去說服咯，去說服人。咁另外咧就即係我覺得 Pompeo 咧，Pompeo 係一個我自己喺華盛頓啊知道啊，華盛頓政客好黑噶，一般好多人咧就真係即係做交易做得好咩？阿 Pompeo 個人咧係有名唔做交易嗰啲人。喂，你停咗喎，又俾人黑咗系嘛？啊，头先小夏话 Pompeo 做交易嘅意思，即系冇得交易啊，冇得嗰啲证。诶，对唔住，你停咗，你讲翻。讲翻，我佢个人咧系有名就唔会腐败，唔去做交易。我俾你乜，你俾我乜，佢系比较好有原则嘅人。有原则嘅人咧，有时佢自己人好啊。佢就會有啲天真，即係大家如果老實講啦，有啲天真，點解佢就唔會去假設嗰個人係壞人嚟嘅？佢唔會，除非我個人都係咁嘅，除非你證明你係壞人，我唔會認為你係壞人。所以咧，有時大家如果見到網度有啲事情講到佢，又會有啲有時有啲天真，係咪先？呢個係真嘅，但係咧，佢個人咧係一個好正直，而且係真係拒絕作交易、好有原則嘅人。呢個我比較中意嘅原因。同阿拜登相反，拜登就系专门做交易嘅，系嘛？其实系个40几年啦，呢啲有做咗四，拜登做咗40几年议员，系嘛？系我讲共和民主两党呢边啲人咧，都系做惯交易。最好玩嘅一个事情就系阿 Trump 个人咧，日日都系讲做交易。阿 Trump 系做交易，但系佢啲交易全部系明喺明面上，而且拜即系 Trump 个人就同华盛顿主要啲人就唔一样。華盛頓嗰班政客咧做交易啊，都為自己個人攞利益噶。佢攞國家利益做交易。阿 Trump 咧，佢係做咗佢做老闆嗰時，佢話：，我做老闆，我又為我公司做交易。佢做總統嗰時，我係總統為我國家做交易。所以佢啲交易係明面上，唔係華盛頓最恐怖事情嗰啲政客啊，嗰種兩面三刀都虛偽啊。一轉身全部同自己做交易嘅，所以咧，如果你問我，即係阿 Trump 做唔做交易做，佢為咩做？佢做啊，作為總統做，為國家做。阿 Pompeo 咧就係真係唔做交易啲人嚟嘅，所以差唔多我即係呢個係我對佢哋個人嘅評價咯。以後佢哋證明或者我錯咗，另外一回事啦。目前我係咁睇。